咁我哋今日邀請到理工大學嘅李博士嚟接受呢個訪問啦。咁想問下博士，你屋企嘅長輩咧，咁目前係使用啲咩拐杖嘅咧？係傳統嘅木頭拐杖啦，摺疊式嘅鋁合金拐杖定係智能拐杖咧？摺疊式嘅鋁合金，即係可以伸縮嗰啲。好，明白。咁喺陪伴或者觀察佢使用呢個拐杖嘅過程當中啦，你有冇發現有個拐杖有啲咩嘅問題咧？係唔太好用啦，定係唔太安全咧？如果以我嚟睇咧，其實咧就係、傳統嘅鋁合金嗰啲拐杖咧，就係、有時有啲重咯，或者係唔太堅固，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會同埋一種可能性就係有機會可能會唔記得攞走咯。好，咁你啱先都有講過你可能覺得呢支拐杖可能太重啦。咁究竟長輩有冇向你抱怨過呢支拐杖太重，又或者係手柄攞耐得滯之後就唔舒服咧？又或者係嗰啲底部嘅橡膠墊就容易打滑之類嘅問題咧？有講過太重，所以就呢件事咧，我哋都換過唔同嘅幾條嘅拐杖俾佢嘅。咁打滑呢種情況咧，就暫時冇發生過。不過我諗用耐咗會有呢種可能性出現嘅。好，明白。咁依家市面上有啲智能產品啦，就因為呢個防暴嘅功能做得唔好，咁例如有跌倒檢測嘅拐杖，咁長輩真係唔小心將啲拐杖跌咗落地下，又或者就係放咗佢喺地下，咁個拐杖嘅系統就判定佢為跌倒，並且瘋狂咁傳送呢個求救通知咁俾你啦。咁你或者身邊嘅朋友就有冇試過俾呢種假嘅報警嚇親過咧？咁呢啲問題咁對你嘅生活有冇造成任何嘅困擾？嗱，就我而言咧，其實咧我咧就我對於呢一個產品嘅創新性咧係覺得OK 嘅，因為其實我唔係好見到好多市面上有拐杖嚟求救呢一種嘅，不過係防跌衫嚟求救我係有見過嘅。咁相對嚟講係冇朋友因為呢一個狂發短信被騷擾到而同我有相關嘅投訴嘅。係咁假設一下啦，你係一個咁用緊有呢種功能嘅智能產品，咁就亦都有呢種假嘅警報就發生過啦。咁如果每個星期都發生過好多次嘅話，咁你會唔會就索性關咗一個通知咧？應該係會嘅，會瞄咗佢。就算呢個群不停有啲人亂咁發短信，我都會覺得好 annoying，咁就會 OK，跟住就靜音咗呢啲短信係會發生嘅。好，咁明白。咁但係如果係真係出事嘅話，咁會點算咧？咁就係狼來了嘅故事啦，就係因為太多次唔報嘅話，可能真係會有呢種情況，真係有事嘅時候咧，就會唔去，即係或者遲咗去救援咯，會有呢種可能性，咁就會真係會危險咯。好，咁依家市面上嘅普通拐杖啦，咁就係得呢個支撐嘅功能啦，就冇辦法幫助人去分擔長輩走失啊、跌親或者係唔記得咗充電嘅呢個焦慮啦。咁所以我哋嘅團隊就研發咗一支叫安心保障嘅拐杖啦。咁我依家就會簡介一下佢嘅幾個新功能啦。咁想聽下，如果你讓長者從呢個普通嘅拐杖就換成呢款智能拐杖，你嘅諗法係乜嘢啦？咁首先咧，我哋嘅拐杖咧係偵測到跌親嗰陣時就唔會即刻去發出呢個警報嘅，係先喺現場發出呢個30秒嘅語音倒計時啦。咁即係話，如果長者只係唔小心咁即係整跌咗支拐杖，佢個人係冇事嘅話咧，咁佢可以自己按掣取消翻呢個警報啦。咁就唔會就係即係減低個誤報所產生嘅情況。咁即係你覺得呢個設計係咪實用嘅咧？我覺得係實用嘅，即係不過同時又有少少問題出現嘅，我都係咁講。如果佢係行動相對麻煩少少嘅話，咁佢30秒夠唔夠時間去熄咗個警報咧？咁呢一個係我 concern 嘅一個問題。但係的確你啱啱所講呢一個功能係會
降低咗起碼50%嘅誤報嘅情況嘅。咁就係呢個可能你哋都要考慮一下。好，唔該晒你嘅意見。咁我哋亦都喺個拐杖度首創我呢個3段式嘅隱私演算法啦。咁就係平時就唔會主動暴露呢個長者嘅位置啦。咁只有係長者遇到意外，又或者你要求即係發送一個訊息，就睇下長輩俾唔俾佢嗰個發送佢個位置俾你咧。咁呢種功能咧，咁個系統先會開啟呢個嘅定位系統啦。咁你認為呢種嘅平時重私隱、危急保生命嘅設計，就可唔可以化解長者對呢個智慧設備嘅抗拒心理咧？私隱性就係你可以主動開啟佢係咪開放呢一個地區位置呢一個問題。即係我哋個拐杖有3種嘅隱私模式啦。係。咁就長者可以自由選擇嘅。咁就第一種模式就係呢個平時除非遇到意外，即係佢監測到嗰個系統檢測到佢跌親，先會開啟呢個定位功能啦。咁其餘情況係完全唔會開啟定位啦。同埋呢個第二種模式啦，即係家屬就可以發起嗰個位置請求，就可以請求查看長者嘅位置啦。咁長者都可以選擇接受或者拒絕呢個信號。咁只有係佢接受先會發送呢個共享位置啦。咁模式3就係長期開啟呢個定位嘅功能啦。我覺得係對於而家呢個年紀即係嘅人，即係如果我爸爸媽媽嘅話咧，其實係冇需要3段式嘅。但係對於我呢年紀可能會有需求。隨住我哋呢啲人澳門進入老齡化社會啦，可能我再過多20年變成阿伯，我需要呢嚿嘢。咁我對於隱私 privacy 嘅 setting 咧，我係有要求嘅。但係對於我爸爸媽媽或者呢一代嘅咧，其實佢相對嚟講係唔係因為隱私或者呢樣嘢而抗拒佢哋呢個產品嘅。我覺得佢會比較在於你啱啱講嘅支撐性啊、輕啊、重啊，因為佢未必知道係咪隱私，即係對於佢哋嚟講都唔係咁在意嘅，所以我覺得係咁樣講。但係呢樣嘢係好嘅，即係對於個產品嘅 fraud seeing，我哋呢個年代，因為慢慢都會老㗎嘛，咁可能會有呢一個需求會越嚟越更加緊張呢一件事啊。OK， 好，明白。咁我哋亦都發現到依家社會上啦，有好多嘅老人家都俾個高科技嘅產品，又或者係環保嘅議題所邊緣化啦。咁雖然佢哋都有想為環保出一分力嘅諗法，但係始終佢哋比較能夠實踐嘅方法係比較少㗎啦。咁所以我哋喺呢個拐杖嘅底座就安裝咗一個壓電模組，即係可以通過長者喺用呢個拐杖行路嗰陣時，將步行嘅所產生嘅壓力就轉化為電能，咁就俾呢個 LED 燈係着燈嘅，咁就可以達成呢個綠色能源環保啦。咁我哋都發現到有啲問題，就係呢個 LED 燈係唔係好光，佢唔足以照明嘅，但係都係可以讓人喺見到佢嗰個 LED 發緊光。咁夜間識別，即係我哋就想將呢種設計就變成一場流動嘅街頭行為藝術啦。即係就可以令啲行人知道，哦，原來長者係唔係只係可以被照顧嘅弱者啦。咁佢哋都可以為呢個環保出一分力㗎啦。咁如果企喺呢個照顧者嘅角度啦，咁你認為呢種充滿價值嘅環保行為藝術啦，咁就會唔會令到長者重拾對生活嘅掌控感同埋自豪感咧？咁會唔會更加樂意咁攞佢出街行下咧？比較高層次呢一個問題，即係如果我呢個理解而言咧，都係 focus 喺實用性上面啦。即係如果係好用嘅，而且安全嘅，可以提高到更高保障嘅，佢會願意用嘅。咁呢一個燈嘅話咧，如果你將佢講成唔係行為藝術咧，就係講佢夜晚會閃燈，令到佢冇咁容易俾人撞到。我覺得咁樣佢會喺呢個年紀或者呢個年代，佢會容易啲接受咯。咁不過當然啦，你都可以將呢個攞出去，賦予佢做一個意義嘅，即係亦都係一個好事嚟嘅。始終係響應環保號召啦，即係令到佢覺得我做呢件事都係
產生咗啲電嘅，你同佢講你行多兩步，可能佢產生咗啲電，你就唔使同呢樣嘢充電，咁你就等於慳咗啲錢。如果你咁樣同佢講，可能佢會用嚟行多兩步，即係以佢嘅角度會係咁樣。唔該晒，咁我哋嘅訪問就到呢度結束啦，咁就唔該晒博士。OK，thank you。